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當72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古早味嘅咖喱魚頭。咖喱魚頭係以前40幾年前我嘅師傅教我煮㗎啦。咁而家準備嘅材料呢，就先買一個，我就買呢個紅魚頭啦，嗬。今日我夫啊呢個紅魚頭，好平啊呢個，原本係成40蚊嘅，今日我20蚊就買到啦，亦都好新鮮啦，呢個魚頭好大隻啊，真係好大隻啊！肉啊靚靚啊，新鮮啊！咁我哋準備嘅今日我哋要食嘅料呢，就係我準備嘅豆腐啦，我哋切咗佢啊，豆腐波啦，呢個豆波，番茄啦，番茄、茄子同埋呢個羊角豆、羊角豆、包菜。OK， 咁樣呢個配搭嘅菜，呢個係魚，就係咁嘅樣啦，配搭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準備呢，就要炒一個咖喱料啦，咖喱總料。咁我準備呢個香茅。香茅成支咁，我哋攞嚟切乾淨佢，然後剝淋去咁，咖喱葉準備，然後跟住我哋就頭先喺巴剎買嘅咖喱料啦，喺印度人溝嘅咖喱料啊，咁我買咗呢度煮開咖喱料，可以煮咖喱雞啦、燉丹咖喱啦、咖喱魚啦，咩咖喱都得。咁呢個椰漿呢，我就準備攞嚟煮咖喱嘅亦都係。咁食材就喺度啦。等陣我哋再切少少呢個葱頭仔、蒜米，剁碎佢，然後我哋就煮呢個咖喱乜啦。開始煮咖喱料，爆香呢個蒜米咯，蒜米同埋葱頭仔咯，香茅、咖喱葉。我哋呢度好方便啊，隔離零舍啊，邊都可以種啊，呢個咖喱葉。哇！真係好香喎，咁樣爆到差唔多啦，香味都出嚟啦。咁我哋就擠呢個咖喱料落去咯，印度咖喱料啊，所以就最緊要係呢個咖喱料，得到呢個咖喱料嘅咧，煮出嚟嘅咖喱就特別香特別好食。香啊！呢個就係山丹椰漿頭，擠啲落去。咁我慢慢爆啦，爆到去變晒油，卜卜卜咁就得㗎啦。呢個就煮咖喱料嘅，而家就爆緊啦。咁橫掂爆緊，仲有時間，不如我哋呢度霎水，預算煮呢個咖喱魚頭嘅料啦，我擠埋落去啦，霎淋去啦，淥淋去啦呢個料。咁呢個豆腐都要淥。豆腐卜就唔使淥啦，淥淋去。OK， 放少少油，放少少油落去淥菜呢，個菜呢佢就好青青嘅，唔要淥到黑色。OK， 嗱呢度炒緊咖喱鍋啦，我細火咯，大火就唔得啦，大火就會燶嘅，唔夠油，我放少少椰漿添。然後我哋就順便烚咗菜嘅，烚埋魚頭去啦，菜就得咗啦。咁我陣間就唔使煮菜啦，開大火，呢個咖喱汁都差唔多得㗎啦。有香嗰啲卜嗰啲香啊，開始出油啦喎，出油啦，下低要刮啦，唔刮就燶㗎啦。而家基本上係差唔多可以講係得咗㗎啦，呢個咖喱料，好香㗎啦，好香啊！係咁樣爆咯，跟住呢個魚，我哋烚埋呢個魚頭去咯，烚埋呢個魚頭咯，淥一淥去過聲，俾啲腥味過咗去。而家已經好滾咗咯，卜喺度咁個情形咧，一直滾咧，咁我就好香㗎啦。咁呢個咖喱料咧就完成咗咯，咖喱料啊完成咗啦，咁我哋就畢上嚟啦，畢上嚟。OK， 咁多就夠啦，咁我哋唔使洗鑊啦，直頭煮咯。咖喱魚，呢個椰漿倒落去，人哋煲咖喱麵啊，我都係一樣咯。最緊要係煮呢個咖喱料煮好咗，然後就煲公魚仔湯。煲開公魚仔湯，然後就擠咖喱乜、校味、調味，咁啊變成咖喱㗎啦。
咁樣你要幾濃，要濕要乾係睇你自己中意啦，嗬。咁樣我大概子咧係有少少湯嘅，基本上冇擠過水嘅，睇冇冇擠過水嘅。我要擠有少少湯嘅就咁啦。咁樣我哋就可以調味啦。調味咧就係味精，咁大鑊喎，少少啦，都係要噶啦，冇啊唔好食噶啦。糖咧就唔使擠咁多，記得呢個糖咧係因為佢椰漿係甜嘅，所以我哋就唔使擠咁多糖，大概1羹就夠啦。跟住就鹽啦，大概都係咁樣1羹啦，嗬。因為等陣咧，佢哋仲會擠豉油嘅，食嘅時候咧擠啲豉油就好食嘅。啊，魚頭就烚緊啦，咁樣我就可以擠呢個菜落去先啦，擠呢個菜落去先啦，等佢入味啦。咁我呢個豆腐都可以擠落去攞豆腐煲，擠埋落去呢度滾一滾佢啦，再烚一烚佢先，陣間過河洗一洗佢。呢度咧就較咗味嘅，糖鹽味精3樣就搞掂㗎啦。呢個就燜嗰個菜。OK， 等陣我哋夾魚上嚟。OK， 可以撈上嚟啦。魚就基本上係已經係7成熟㗎啦呢度。你唔可以等佢熟晒啊！陣間你再煮咖喱㗎嘛。啊，真係有腥味㗎喎。呢個水真係有腥味喎，所以你一定要烚咗佢㗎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你再過一個冷河去咯。呢度可以沖多沖。可以沖多沖水去，可以俾嗰啲腥味走咗去。咁啊，剩翻鮮味啫，我哋唔可以腥味。擠呢個咖喱魚落去啦，擠埋啲兜咖喱魚。咁我咧就好似唔夠咖喱喎，再加咯椰漿咯。如果你哋係冇呢個椰漿咧，就買嗰個罐頭嘅椰漿落去咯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，咖喱魚頭。OK， 我而家正擠呢個番茄落去，因為番茄擠落去煮太腍咧就唔好食。呢個係羊角豆啦，哦，呢個係矮瓜啦，呢個豆腐波啦，呢個豆腐啦，咁樣排落就靚啲咯。呢個就魚頭啦，咖喱魚頭咯。OK， 咁就完成咗個咖喱魚頭，就捧上嚟啦。哇！呢個係古早味咖喱魚頭。如果你擠多啲湯咧，咪擠多啲湯咯，嗬。咖喱魚頭完成 ，OK，good， 多謝收睇，記得啊點讚，然後 like。